今日食乳鴿，紅燒同埋蒸就食得多啦。今次試下炒，用佢嚟煮西蘭花。啲西蘭花記得用鹽水浸泡一下喎。乳鴿洗乾淨之後斬件，然後擎乾水，跟住就用基本熱料醃一醃佢，包括糖、鹽、豉油、胡椒粉同埋少少粟粉。西蘭花浸洗乾淨之後，用少少油鹽水出一出水，呢個步驟好緊要㗎。除咗會容易熟，亦都可以去除到花裏邊可能會有嘅小昆蟲。用蒜蓉起鑊，先炒一炒啲西蘭花，炒到啱自己嘅軟硬度就可以出鍋備用。薑蒜起鑊，加入已經醃咗15分鐘嘅乳鴿，先兩邊煎香佢，兩邊煎到金黃色之後，灒少少料酒，加少少水，再加入一啲芫茜同埋蔥白，冚上個鑊蓋煮1-2分鐘，將啲乳鴿煮熟佢。之後將啲西蘭花回鑊一齊翻炒，最後埋翻個蠔油芡汁，煮熟翻個芡汁就可以出鍋上碟啦。